阿嫂，你想我講咩啊？你同文華做緊呢檔生意應該都揾唔少啊，冇必要為咗粒老鼠屎搞我成鍋粥係嘛？文華就話唔捨得犧牲杜飛啫，張小姐你唔同，你同杜飛冇感情㗎喎。不如你話俾我知杜飛喺邊，之後嘅嘢我會去處理。我可以保證，冇人會知道你哋做緊啲咩生意，包括我老公。阿嫂，唔好咁擔心。福田哥講過一句：山不轉路轉，唔會冇路行。你有辦法？呢一個只係一個提議，用唔用呢一個方法係你自己決定，與我無關。老婆啊，三個女嗌肚餓啊！得啦得啦，媽咪買埋啲嘢就翻嚟，好冇？翻嚟再講啦。1個鐘頭前，位於九龍灣嘅工廠大廈發生槍擊命案，涉及昨日觀塘槍擊事件嘅男子梁志超，伏屍喺大廈某層嘅電梯內，佢身中多槍，被發現嘅時候已經當場證實死亡。文華哥，坐。新聞報道話黑仔已經死咗咯。警方喺現場嘅閉路電視又睇到你曾經喺嗰度出現，而家以涉嫌謀殺通緝緊你。其實我預咗，如果我今日唔出手，之後佢哋有咗防備，我呢一世都報唔到呢個仇。文華哥，你係咪怪我冇通知你就做嘢？因為我覺得咁小事，我唔想麻煩到你。福田嘅老婆，你揾過我，佢要挾我，要我幫佢做啲嘢。我唔應承嘅話，佢就會將之前我喺監獄嗰度同佢講嘅所有嘢話俾佢老公知。我好清楚福田份人，當佢知道所有嘢係由我擺佈嘅話，佢係一定會即刻做嘢。我嘅生意啱啱起步，我唔可以俾佢叫停嘅，你明㗎嗬？明白。但阿嫂要你做啲咩？佢話佢肯幫我保守呢個秘密，交換條件，要你呢條命。我諗你冇睇過《易經》呢本書㗎啦，入邊有一支卦叫做坤卦，澤無水，坤，君子以智明遂治，意思就係有時做大事係要有啲犧牲。記唔記得細個我執你翻嚟，俾你留喺我身邊？我同你講緊係乜嘢？記得。我條命係文華哥嚟嘅，你想幾時攞翻，就幾時攞翻。好，記得就好。杜飛，我要你自己去揀。
次嚟，我攞消炎藥俾你噶啦。你嘅傷口可以會感染嘅。文華哥，淑賢嗰邊，我會諗辦法撳住佢，等佢唔好亂講嘢。你頭先飲嗰啲係維他命丸嚟嘅。我應承咗，聽日出席區議會嘅會議，我要早啲休息啊。你去嗰個會議做咩啊？聽日葉浩天都會在場啊！我想藉住呢一個會，話俾全香港市民知道，呢班掃毒組嘅警察，全部都係垃圾。販毒嘅人就好似老鼠一樣，無論我哋幾咁努力去掃毒，都冇可能做到一隻老鼠都冇。咁葉督察嘅意思係咪真係叫我哋啲市民隻眼開隻眼閉，任由啲毒販喺區內肆意妄為？我哋警方從來都冇翹埋雙手咩都唔做。喺呢幾個月內，我哋已經有2位警員犧牲咗。我哋每位警員都係用住自己嘅生命去打呢場仗，涉及到警方嘅行動計劃，我唔方便喺度公開同大家講。你哋警方一句保密就咩都唔講，咁我哋都要同市民有交代㗎。咪咯，點要交代㗎嘛？我諗我哋唔好阻住咁多位區議員後續嘅會議。如果大家做咩問題，可以通知 PPRB， 只要唔抵觸警察守則，我係好樂意回答大家。喂，你哋仔㗎嘛？唔好意思，阿葉督察、阿丁督察，如果你哋係唔趕時間嘅，不如留翻低聽我講埋少少嘢先。好啊，我都想聽下文生想講啲乜嘢。首先我要多謝嘅就係葉浩天督察，如果唔係因為佢，我根本就冇機會去改變我嘅人生。我經營毒品生意，其實原因就只有一個，就為咗賺錢。亦都因為毒品，我的確賺咗好多好多嘅錢。不過到最後，我終於醒覺，原來我賺嘅呢啲錢，全部係用人命去換翻嚟嘅。我坐監坐咗10幾年，期間我會諗翻起曾經幫襯我買毒品嘅人，呢啲人為咗吸食毒品，佢哋可以話咩都夠膽死做，唔單止會打劫、殺人，甚至乎佢將自己嘅老婆，甚至佢哋嘅女都攞咗去賣淫嚟賺錢，亦都即係話所有罪孽嘅源頭都因為我呢啲為咗賺錢嘅毒梟。其實頭先阿葉督察佢講得冇錯，好似我啲人渣，其實同老鼠係真係冇分別嘅。你哋想呢個世界變得乾淨，就真係要連一隻老鼠都唔可以放過，否則佢只會幾何式咁不斷咁喺度惡化落去。我放監出嚟已經有幾個月啦，但係講真，我真係覺得有啲失望。我發覺而家呢個世界係比我放監之前嘅係仲要差，變咗我真係好想問警方你哋，淨係由我放監出嚟嘅短短呢幾個月裏面，發生咗有幾多單同毒品有關嘅命案呢？同埋點解你哋唔肯去聽市民同埋議員嘅聲音嘅？淨係一句話涉及敏感資料，咁就可以咩都唔答啊？你仲記唔記得毒品調查科嘅職責係乜嘢㗎？你哋唔好唔記得。今時今日個社會搞成咁樣，你哋警方啊係絕對責無旁貸㗎。